咁就都係用光巴啦。啱啱用咗光希，冇理由再用光希㗎啦，係嘛？咁打埋一關咧，我都瞓，因為而家都3.9，非常之夜。係啦，咁點解我會帶2隻嘅魯西法咧？係啦，咁就係附加消除嗰一關咯，我嚟應付。呢一關咧就差唔多啦，好難插唔到啊！簡直係，因為勁多光珠咧，差唔多成版光珠咧，好難插，一定要。咁就去到呢一關啦。咁其實嗰隻嘅山爐咧就係打6488嘅，咁打兩嘢咧就係128或12976，咁就夠頂嘅。唔好秒啊！好彩啫。喂，唔好秒啊！講真唔好秒啊！我要打埋魯西法招技啊！係啦。好啦，依嘢秒佢啦，唔秒佢我都卡心。係啦，去到第3關啦，咁就一定要開魯西法㗎啦。咁其實咧都係露娜同埋2隻嘅魯西法破佢招防嘅啫。咁就因為我啱啱見到咧係勁多光珠嘅，咁所以就唔開技啦。咁就去到第5關啦。咁就啲珠咧都排得幾靚嘅，我覺得。啱啱就排得唔靚，頂！冇轉水珠，唔緊要，應該可以依嘢可以轉秒到佢嘅。秒唔到唔緊要。秒啦咁都係啦，咁就去到第6關啦。
路西法招記，好嘢，輸翻嚟啦。咁我就勸大家今鋪咧就唔好轉光珠啦，因為佢會天降嘅。但係我唔知點解佢呢一鋪唔天降，不過唔緊要嘅，因為下一關佢點都要打到你死嘅。咁最緊要喺一關儲多啲嘅光珠先嘅。奈何佢打死你，冇嘢講啦。咁就，咦？未到啊原來，我主要係到添。我以為下關點都要打死，係皇關啊只係。我以為已經到皇關，我以為下一關到皇關。唔緊要啊，都秒。係啦，咁就去到第8關啦，基本上係一定秒你啦。你識我招技，咁就可以翻傻的啊嘛。基本上係秒啦，差唔多都。所以而家係鳩咁。咁就秒咗啦。其實我覺得都打得幾辛苦嘅，一個嘅關卡，成個嘅關卡啦，唔理你係用咩隊都打得幾辛苦，特別係第一關同第二關，非常之辛苦，係有連續爆發嗰個功效咯。有冇第3關同第4關咪要連續爆咯？係啦，咁就一條片咧都完㗎啦，咁就多謝大家嘅收睇啦，再見，拜拜。好夜我而家要瞓啊，講真真係要瞓，再見，拜拜，唔講咁多嘢啦。